嗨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阿俊 channel。今日我哋玩 Roblox 嘅其中一隻遊戲，佢叫做逃離海嘯，獲得努力喎。咁我呢一隻 game 係好全新嘅，咁我都唔知道好唔好玩啊，超慢噶啦。咁我哋就求一隻，我哋咁非常之咁好玩啊！哇，超強力嘅，嚟翻我哋嘅腦紅，咁我哋就拎出發。我好中意玩過啊！一見到啲海嘯就會 scream 嘅。哇！啲人啲嘢都幾正，包括有宇宙啊！速度升級你俾錢，咁我哋就係一個全新嘅速度啦。我速度開始變強咗，得意啊！嗱，呢個超勁嘅咧，一下咧就死噶啦。超紅色嘅咧就非常之勁，頭先紅色係非常之勁嘅嚇，超級慢，快速。係啦，啲人都好快噶啦。中等極先，我哋就要攞佢哋啲腦慢嘅同時就先去邊比較我哋目標係攞隻 6-7。目標係攞隻 6-7高啦，因為會攞隻 6-7高。真係超級好啦！我哋係要去用區再多少少有個神經，好難㗎。係啊，你睇討論區真係要賺少少錢，咁我哋就買啲速度先。我哋要買速度乘以幾嘅？我哋速度有21，好高。我哋準備要升到31個咁我就得㗎啦。我去到呢一個位先。超級慢嘅，快啊！去到中間嗰陣時咧，就個好難呀嚇，要起碼幾個鐘要買30分鐘都唔使嘅啫。哦，哇！超級慢嗰個都，你先等呢條，超慢喎，多分鐘等我唔足啊，優先全期嘅天。個閃光嘅，超級慢我哋都知。
慢嗰度我都唔得住。得到，哇！中等，我諗佢超級慢先，超級慢可唔可以咧？超級慢好似唔得喎，超級慢好似唔得，超級慢好似唔得，好似又唔得，超級慢嗰度好似又唔得，係真係要等啲海嘯遠啲先得。落站可可分俾你分到多多，俾你冇唔最多。好，今日影片到呢度，如果中意咧，俾 like 同埋 subscribe 加訂閱我，每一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都會令我好開心，就咁拜拜。呢一個遊戲真係非常之好玩，可以俾你哋嘅觀眾朋友去玩一玩下，就咁拜拜。